Hello, hi。唔知後生一輩嗰啲人有冇聽過呢句説話？臨老學吹打，咩意思咧？誒、即係話多數係即係一啲娛樂性嘅嘢啦，即係話呢講到明啊，吹同打咁，即係又吹喇叭啊、吹色士風啊，或者吹笛子啊、彈琴啊、打鼓啊嗰啲吹打啊嘛，係咪？係講緊即係啲興趣嘅嘢啦。誒、如果講興趣班嘅咁啊，捉棋都啱嘅喎嚇，或者沙下太極啊，呢啲都係興趣班嚟嘅嚇，即係唔係必須嘅。不過如果你講到職業嘅話咧，你都唔會臨到老先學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話你做開 IT 嘅咁即係以前冇 IT 啊，咁你做開某一行業嘅，做餐館嘅你突然間你話咗去做洗衣，咁即係就問水啲啦，因為你即係每一個行業都要捱好耐噶嘛。而家我講翻，因為我係音樂人啦，嗱講翻喺音樂啦，即係彈琴咁好多人問呢個問題嘅喎，啲家長家長就問就小朋友我可唔可以俾我個仔嚟學鋼琴啊？我點解唔得啊？咁但係咧，我通常會講佢話首先你睇下你個小朋友中唔中意先，如果唔中意就唔好搞啦，因為有好多噶嘛，你可以畫畫㗎，你可以做運動㗎，咁你咪試下你啲小朋友中意邊樣嘢咯。不過咁喎，首先我提醒你，即係如果你要學嘅話咧，係好困難嘅，因為練琴係好辛苦嘅，即係你做乜嘢都要練㗎啦，係咪？花好多時間落去㗎。咁咧小朋友咧又要督促佢咯喎，咁你真係要做家長咧要有呢個考慮啦嚇，即係唔係容易嘅。不過咧臨老學吹打咧，即係話你幾廿歲，哎呀好心理啦，幾廿歲你仲學咩琴啊？手指都唔識喐啊，錯嘅呢句。有時咧呢啲咁嘅成語咧係誤導咗我哋嘅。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唔係話你唔得，但係咧你當然係俾個功夫仲要多少少，因為起碼你啲手腳或者冇咁靈活啦，冇後生咁靈活。但係後生靈活咧，我發覺有啲人靈活喺打籃球嘅啫喎，打足球佢就唔靈活嘅喎。有啲小朋友咧就唱歌好得嘅喎，一彈樂器又唔得㗎。咁你真係要即係要發掘佢嗰個興趣喺邊度，才能喺邊度，同埋佢個中唔中意。如果佢真係中意嘅話咧，你都不妨即係陪下佢每日即係起碼要監佢彈得一個鐘頭啦，起碼都係咪啊？咁如果你幾廿歲嘅話咧，你要小心咧，就係你有冇咁嘅恒心，因為你唔知道我好中意人哋彈琴我好中意呢個感覺咁嗰陣時咧，我又冇錢或者我又要揾食我又唔彈得而家退咗休啦，我可唔可以彈咧？當然可以啦。不過問題你一遇到呢個困難嗰陣時候，原來兩回事嚟㗎。當我欣賞人哋彈琴嗰陣時候就好舒服，就想做。但係當你自己做嗰陣時，你唔知道人哋係每日係練8個或者6個鐘頭喎，即係朗朗嗰啲即係如果要去到咁樣級數，咁即係我係提醒下大家，臨老學吹打咧，呢個真係有啲 negative 即係有啲負面嘅感覺即係話你幾廿歲仲學乜嘢？唔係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落啲精神落去，落啲時間落去，你中意嘅話咧，你係唔覺嘅。你就算練幾個鐘頭，你都唔覺嘅，因為你退休得閒啊嘛。咁你得閒有興趣，你有時間咧，咁花多啲時間落去咯。其實可以進步嘅喎。當然係即係揾個好老師啦，係咪唔使講，即係因為教學咧係另外一回事嘅。咁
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先嚇，下次再見。